我個腳踭係同佢差唔多水平嘅，然之後你就少少摁啦。Next one，next one，floating heel 可以攞塊餅，攞餅又得，攞呢啲 block 又得，樣樣 feel 下都有。哦，OK。因為咧同頭先個動作連住咧都係赤腳做嘅。擺咗上去，跟住咧腳踭離開 floating heel。唔係因為佢條邊好硬，係咯。呀，就咁樣，都係腳板底呢個波同呢個波踩到邊，然之後希望腳趾都係打開嚟摁啦。好啦，呢隻腳擺前邊定係後邊係冇所謂㗎，你點都會搖㗎啦。咦？但係有冇人覺得擺後面同擺前面嗰個搖，即係會我自己覺得我放前面穩啲㗎喎。係啊，例如可能佢覺得咁樣好容易咧。I'm fine。有提問。係。呢個係嗰兩粒波一定要踩實啦。係。咁腳趾咧？腳趾唔好找實，盡量都俾佢自然啦。可以，喂得過且過啦，人生唔好成日咁用力啦，係嘛？好。哇！我呢個都幾難平衡喎。哇！用呢塊容易好多喎。係咩？我都用呢塊好啲喎。勁硬喎嗰條邊。呢個就係我計時間啦。或者我哋 progress 一下咯，你摁到差唔多咪前後 swing 下咯。唔得喎，cannot 喎。呢個哇，呢個都幾正。哇！我個腳感有啲差喎。擺喺前面好難喎，對我嚟講。係咩？你係啊，所以我頭先做難啲嗰個。你 get 唔 get 嗰個？着鞋應該就容易好多咯。應該容易好多。